次讲佢真系要戴一戴口罩先。系啊，嗱，波后期 P 大个眼啦。OK， 大家好，我系新晋嘅猪肉王阿 J， 今日好开心可以叫大家喺度。系啦，咁真系好感动，我都唔知道有啲咩可以讲，咁我唯有表演斩猪肉。等大家开心啲啦！你啲咁出色嘅男人，无论喺边度，就好似家中嘅萤火虫一样，咁鲜明，咁出众。哇！屌你，即刻变咗巨星啦，咪啊！屌，好捻简单啫嘛，唉，轻松。好啦，咁我之后啦，就系同大家讲下威威嘅黑历史啦，系。嗱、啊，真好搞笑啊！我上网咧，即系见到啲人话咩猪肉佬、猪肉佬，跟住有啲人就话你依一个嘅称号咧系唔尊重依一个嘅职业，甚至唔尊重佢本人。喂，知大佬就咁讲句，即其实猪肉佬咧都可以好尊重噶，个佬咧其实系可以解释作为大佬噶，即其实我系叫佢叫做猪肉大佬啊。OK， 咁所以希望你哋就唔好咁玻璃心，唔好听到人哋讲猪肉佬啊、厨房佬啊，跟住就喺度话人哋唔尊重人。如果唔系叫佢靓啦，系咪先？猪肉插碌、猪肉插头、猪肉契弟，呢啲咪仲唔尊重？啲戇鳩嘅，好講一講啊，豬肉威威先。咁咧，最近6月5號咧就係佢嘅生日啦。大家有冇去荃灣啊？有冇去啊？威威豬嘅生日應援啊？跟住有一大班嘅師奶啊，去影相啊，即係同佢打卡啊。咁然之後，我上網見到，哇大佬，哇屌你老味，有個男人，哇有個男人去做應援。喂喂大佬啊，喂，即你话啲师奶走过去啊，因为见佢靓仔啊，好 charm 啊，好大隻啊，要追佢 ,ok 嘅，始终大家口味唔同，即我唔可以诋毁你嘅偶像，但係屌你老母，你男人老狗，你走去追猪肉佬做乜撚啊，你做咩啫嚟家？好撚肉酸，好撚核突，你明唔明啊？佢仲有其他嗰啲，我見到啲男人乜嘢咁樣屌，我懷疑係老諗嚟嘅，即係未必係真係 fans， 又或者可能係俾老婆逼去，然之後求其影嗰張相就算。咁之但係咧喺近依幾日啦，咁就正正因為佢咁紅啊嘛，即係人紅是非多咧，咁當中咧就有個 post 係咁講嘅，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呢個 post 咧大概就係同人哋講，有冇朋友想喺唔影響正職嘅情況之下，每月賺多10,000至50,000蚊線上。相信投降见，哇！我焗鼻咯，哇啊！晕浪啊，顶唔顺啊！系啦，跟住佢话咩？欢迎预约了解生意制度或试喷产品，系啦。咁而整整位一个 post 咧，就喺网上面疯传啦。咁有人咧就原来系识得依一个公司嘅，依一间美容公司嚟嘅，依间系所谓嘅美国公司啦，喺美国嗰度上过市啦。最抵死嘅就系依一间公司其实系臭朵噶啦，即系其实早喺2017年、2018年，甚至系2020年咧，依间公司系不断咁俾人哋去闹啦，话佢系一间传销公司啦。咁严格嚟讲，其实是一种尘压式的销售来的。所以正正因为这样就令到人在质疑，即如果你以前你曾经是做过一些传销的工作的，即在这里就跟大家去讲一下阿威威的回应是怎样，很公道的，那我都要给大家知道他怎样回应，是不是？那阿威威呢就透过同事回复传媒，他就讲到说，我没有做过任何骗人的工作，之但系好好咁讲，如果你依间公司甚至系你做紧嘅嘢真系同传销有关嘅话咧，即系同陈亚式销售有关嘅话咧，你依一个嘅工作其实系犯法嘅。你本身做紧传销依样嘢咧，就系压鸠人，你冇得抵赖。所以你话你冇做过任何欺骗人嘅工作，我只能够讲嘅就系、是、你喺做传销嘅期间，你冇开过单啦，你冇揾到人加入你哋依一个团队，所以咪冇呃过人咯，系咪先？即系我简单嚟讲啦，其实依一啲陈亚式销售咧，我自己都有经历过嘅。假设间美容公司系做紧陈亚式销售嘅，咁依一间美容公司就会叫你去买佢啲美容产品，唔平噶。我讲紧系可能起码买30箱咁样嘅。咁你买咗依一啲 product 啦，咁你就正式成为依一间公司一份子。咁你就有一个权利去揾一啲新人加入依间公司。假设一个新人加入一间公司要10,000蚊 ，OK？ 咁你系可以抽咗1,000蚊或者2,000蚊咁上下嘅佣嘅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你揾得越多人加入
入呢間公司咧，咁其實你賺嘅錢就會越多嘅。咁雖然我冇 100% 證據啦，去肯定呢間公司係咪真係做緊傳銷，但係咁多 post 都講緊佢係同傳銷甚至係陳亞式銷售有關咧。老實講，其實呢間公司都走唔甩呢一啲關係，即係空穴來風，事必有因。你好地地都無啦講你做傳銷陳亞式銷售啫，係咪先？咁只不過係冇人揾到你有一個證據去做過呢啲陳亞式銷售。即系冇人搜到个证据，证明你揾咗个新人，而你从呢个新人咧就抽到啲佣，收到钱，得到利益。如果有呢啲证据嘅话咧，其实你系犯法噶。顺带一提，小弟我咧就曾经系即系面对过呢啲咁嘅陈亚式嘅销售嘅，即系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。以前咧就有一个中学同学，好耐冇联络噶啦。咁我记得有一日咧，佢就无啦啦屎忽人咁样联络咗我个 friend 先嘅。我个 friend 就打电话俾我，佢就同我讲，佢就话你之后有机会会收到一个中学同学嘅电话，嗰、那个人咧好似会逼你买嘢咁样嘅。事隔唔知两个钟就好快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就收到个电话，就真系嗰个中同嚟嘅。咁然之后咧，就听佢喺度讲嗰啲陈亚式销售，就话佢依家同一间公司做嘢，又攞咗好多货，系啊，有冇兴趣 join？ 但实质上咧，佢系叫我揾啲新人加入嚟，咁我就有钱分。我就问佢间公司系咩名，跟住佢就讲咗个名啦，话咩 A B C 咁样。我上网打咗间公司，然之后同佢讲话，喂，屌你间公司！好撚唔掂喎，話咩？哇！俾人哋喺度講到話好負面啊，陳亞式銷售啊，哇！屌你老尾，真係反曬面嘅。我直頭喺個電話屌鳩佢，我話大佬你唔好玩我啦，你做緊呢一啲嘢係陳亞式銷售係犯法嘅，屌你！跟住佢打死都唔認自己係陳亞式銷售，唔認自己做傳銷，唔乜都唔認，就係話佢自己只不過係賣啲保險產品。咁所以最後我就唔撚你，我直情吸撚咗線啦。佢哋唔係話一嚟就同你單刀直入同你去講佢哋做緊呢一啲咁嘅傳銷，唔會咁樣。我喺度咧就警示一下啦，即等大家去了解一下。总之，仲系有啲人咧要你买一大箱嘅产品，知咩产品嚟噶？总之佢会同你讲话好出名嘅，美国嘢嚟嘅，澳洲嘢嚟嘅，出边有得卖嘅，但唔明点解就系要揾你食晒货嘅。嗱，呢样嘢好调皮噶，好难捉我啊！第二个疑点就是他最后一定会同你讲个目的，只要你找一个新人加入嚟，你都有分佣的，你都会赚钱的，咁你咪会有多啲嘅被动收入咯。其实他讲得出呢样嘢咧，唔使谂噶啦，一捻定是陈亚式销售。话俾你听，做陈亚式销售边啲人系最赚钱呢？咪就是那个老细咯，屌你，就是第一个人找人嗰个咯。即系我明白大家系好想发达。每個人都會嘅，但係發達永遠都係冇捷徑嘅，依樣嘢大家要知道，即係年輕人要知道，即係就正如我老豆細個都同我講，使錢易，賺錢難。OK， 所以我以前咧，就算直到依家都係咁講，我係覺得做陳亞式嗰啲人撲街，係冇撚用嘅。我哋話在座咁多位。都是垃圾，你要做依一啲咁嘅方法，话咩要赚钱又成，你叫人哋参加你依一间公司啊，做佢哋嘅新成员，你呢个动机就已经呃人噶啦，系咪啊？咁就希望唔好咁容易俾依啲所谓嘅陈亚式销售呃啦。总之你问得越清楚，越详细系对你越有用嘅。你唔好净系知啲唔知啲，然之后同佢见面，甚至系俾钱，呢样嘢系绝对不能够接受。我自己就一定唔会咁样做。了解唔了解？系啦，咁就多一句啦，中意条片嘅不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啦 ，subscribe 咗冇咧嘅揿埋钟仔，下次有新片就抢先收睇，拜拜。